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嘅 Helen， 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個屯門幸福花園超級靚裝修嘅3房間隔。咁啊，依家喺個單位度咧拍片俾大家，事不宜遲，帶你哋望下。咁單位咧一入門口咧就見到一個好靚仔嘅屋企啦。咁首先我哋呢邊一入嚟呢度咧就係個廚房位置。咁廚房個裝修都非常之靚，儲物空間啦做到好夠。呢一欄咧就可以即係抽拉式嘅一啲擺煲餐嘅嘢啦。咁呢度做咗一排嘅嗰啲櫃筒。我睇呢個設計都好靚。咁呢度擺到洗衣機啦，同埋一個好大嘅雪櫃啦。我哋出去睇下個廳先。再出翻嚟睇翻嗰個客廳嘅位置。咁客廳咧業主咧除咗裝修之外啦，咁佢都做咗啲家私擺設喺度，即係好似成個全新嘅示範單位咁樣。咁做咗梳化啊、電視櫃啊，同埋一啲背景牆同埋射燈啊咁樣。咁成個單位俾人望落去，其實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稱嘅叫做奶油風嘅一個裝修，咁呢邊咧就做咗餐台啦，咁餐台咧就4人餐台之餘咧，仲可以做到一個單邊即係餐邊櫃同埋鞋櫃嘅。咁成個單位嘅主題咧就係以白色為主，咁啊屬於暖色嘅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因為佢係3房間隔啦，咁佢會有少少走廊位嘅。咁走廊一入嚟咧就係我哋傳統嘅一個間隔啦。咁呢邊就係洗手間。咁呢啲洗手間咧，佢就做咗個企缸啊，跟住同埋有窗嘅。咁依家好多新樓咧，其實就做唔到即係洗手間有窗，或者係做唔到緊廚。但係呢啲比較舊式嘅樓咧，就全部都間隔，會相對比較上實用啲同埋靚啲。好啦，跟住嚟到一間細房啦。咁細房咧，即係雖然呢邊話細房啦，咁但係成個嗰個空間咧，其實都可以擺到一個即係雙人床啊，跟住呢度咧仲可以擺到一個衣櫃位啊咁樣。咁都係新裝修啦，咁你見佢啲即係成間屋嘅電器都係新嘅。咁呢邊咧就業主仲擺咗一啲裝修嘅材料，仲未拎走。咁成個工程咧，其實基本上就完㗎啦。咁我哋再嚟到睇個主人房先。咁主人房咧就做咗個日常嘅成式床啊、衣櫃啊，同埋梳妝台啊咁樣。咁呢度做咗一個3門嘅衣櫃啦，跟住仲可以做到梳妝台，跟住仲可以做到一個雙人床。咁成個裝修都係全新嘅。咁望出去嘅景觀咧，就係望翻對面啦呢一個少林苑嘅。咁由於佢樓層比較高啦，其實望出去都相對比較開揚。好啦，今日大致上睇到呢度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